280尺一房單位，唔單止有位俾你開 party， 仲自帶私人影院。全屋雜物離奇失蹤，點樣先偷到咁多位？即刻拆解俾你睇。今次呢個啟欣苑一房一廳單位，實用面積280尺，一對夫妻住，設計要奶油風，客廳透光度要高，仲要放得落投影機。一齊嚟睇點樣偷位放大光線啊！一入門口嘅左手邊咧，我哋都做咗一個薄櫃，咁巧妙咁樣收納咗一個 MCB 別製箱喺度啦。咁而且上面一個門中部分咧，我哋都係做咗呢個櫃去收納嘅。咁變相閂門嘅時候就係一個好平整嘅表面啦。咁睇落去就會整潔好多。咁至於下邊啦，都會利用埋空間啦，去做一個可以調節嘅層板。咁有時大大小小或者可能一啲唔同類型嘅鞋，嗰邊收納唔夠嘅，咁呢度可以利用埋佢。呢度咧，我哋就做咗一個巧妙嘅設計啦。咁就廚房本身側邊就會有個雪櫃位嘅。咁戶主就唔想一開門見到個雪櫃嘅側啦，同埋可能見到後面散熱位啦。咁我哋就做咗一個兩邊用嘅櫃去修飾咗個雪櫃邊啦。咁呢度入門口就係一個玄關櫃，咁就可能俾戶主擺一啲信啊、鎖匙啊，下邊可能有啲小型嘅雜物可以收納。咁而側邊呢一個櫃咧，我哋就套住咗個雪櫃位，咁上面亦都做咗一個好多層架啦，可以較高較低嘅收納櫃啦，咁就可以增添翻客廳嘅儲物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呢邊啦，我哋就做咗一個玄關嘅獅子櫃啦，咁有個 counter top， 咁都係啦，入門口可能稱住兩袋餸嘅，咁我哋有個台面暫時處理咗部分嘅雜物先。咁另外下邊啦就做咗一個好多層板嘅收納櫃啦，係啦。咁就可以放到好多大大小小唔同類型嘅鞋，可以做喺呢度收納嘅。咁至於呢度都係啦，有一個巧妙嘅設計。咁我哋櫃就做咗一個無底座嘅設計啦。咁可能有啲大型嘅篋或者可能好高身嘅吸塵機，其實可以喺呢個位置去處理。咁變相亦都可以做到一個好大型嘅收納喺度。通常客廳呢個位置咧，我哋都會擺一個餐台嘅位啦。咁呢個戶主就會自己去買現成餐台擺喺度嘅。咁如果有陣時想利用個空間利用得好啲咧，其實可以喺呢個櫃，譬如一啲半腰嘅位置啦，我哋可以用一啲配件去做一啲伸縮嘅餐台出嚟，咁就可以再好好利用到呢個空間啦。咁戶主喺呢邊咧就做咗一個有弧角嘅矮櫃啦。咁好多時喺啲角落嘅位置都可以考慮翻做翻一啲小弧角，咁變相有陣時可能行得急啊撞到啊，基本上都有翻個保護喺度，唔會話撞瘀隻腳咯。因為呢個戶主其實佢想用一個投影機去睇電視啊，或者平時睇 YouTube、Netflix， 咁所以我哋上面就留白咗一個牆身俾佢啦。咁到時投影嘅時候就可以利用呢幅牆身，咁啊可以做一個比較大啲嘅 screen 啦。咁另外嚟到呢邊啦，咁呢個就廚房門嘅設計啦。咁戶主想保留嗰個滲光嘅效果，同埋想睇落去通透啲啦。咁佢就用咗一隻水波紋嘅玻璃去做呢個玻璃門嘅表面嘅。咁可以入去睇下廚房嘅間隔。係啦，咁入到嚟櫥櫃啦，咁我哋就會做翻唔同嘅襯色啦，會有木嘅飾面，同埋撞翻一啲而家好流行，可能奶油色或者淺灰色嘅襯色嘅。咁至於一啲熱水爐部分啦，其實我哋都可以咁樣去做到啦，巧妙收納咗個熱水爐喺呢度嘅。咁成個廚房入邊嘅間隔啊，都會針對翻戶主嘅需要啦，去做翻個設計。咁所以就會比較適合翻唔同戶主嘅生活習慣。咁台面咧，我哋而家用翻一啲最常用嘅物料啦，呢個就石英石台面嚟嘅。咁佢嘅好處就係嗰個抗腐蝕性啦，同埋個硬度會比較高啲。咁喺上面可能切菜啊，或者正常做一啲處理啊，就算戶主唔小心啦，倒瀉豉油或者可能有啲咖喱喺上面咧，其實佢都唔會食色嘅。咁所以平時打理都係攞啲濕布抹下個表面就 OK。咁呢個就會比較 user friendly 啲啦，成個物料。咁嚟到主人房嘅部分啦，呢個玻璃啦，咁我哋都用咗一個玻璃趟門啦。咁另外呢隻玻璃都係用翻同頭先廚房呼應翻嘅水波紋玻璃去做嘅。咁點解呢個反而係冇咁透光呢？因為其實主人房我哋都需要保護翻個私隱度啦。咁我哋就會用咗一隻帶有磨砂面嘅水紋玻璃去做，咁令到有光線之餘，亦都可以保障翻戶主嘅私隱啦。咁至於可能見到呢邊啦，其實我哋都會用咗一個間牆嘅設計啦，咁本身可能一個平面係冇乜特別嘅，咁我哋就會做翻少少花線啊，一啲設計啊。咁我哋入主人房睇睇啦。
咁入到嚟主人房部分啦，咁呢邊咧我哋就會做咗一個書台同吊櫃嘅設計。咁而吊櫃嗰度咧，我哋都會用咗一個鍍金式嘅鋁框，咁就可以做到一個好幼細啊、好精細嘅效果。咁至於上面戶主就可以擺翻去一啲想擺嘅飾物啦，或者可能當一個手袋櫃去使用嘅。咁台方面啦，我哋都會保留翻一個弧角嘅設計啦。始終喺床頭位置都有陣時會驚啊，會唔會瞓到懵懵鬆鬆撞到？咁我哋都會保護翻戶主有一個貼心嘅設計喺度嘅。咁亦都係啦，下邊啦，我哋都可以做一個儲物啦。咁有陣時啲文件啊、文具啊，其實都可以喺呢個櫃嗰度收納嘅。至於床尾部分啦，咁我哋都唔好嘥咗啲位置，咁我哋都會做翻一個薄薄嘅吊櫃啦。咁打開櫃入邊啦。咁亦都可以做到唔同嘅層板啦，咁亦都可以係一啲可調節式嘅層板，咁去較高較低嘅。咁至於啦喉管部分啦，其實喺個櫃嘅設計入邊咧，我哋都可以用翻一個背板去做翻個修飾嘅。咁我哋加翻背板之後咧，直頭就見唔到任何喉管部分。咁到時喺設計嘅時候，設計師都會針對翻呢啲小細節去幫你去考量咯，通常幫戶主考量嘅。咁咧喺床尾嘅設計上面啦，唔好以為呢度係一個乜都冇做到啊偷空咗嘅位置喎。其實咧戶主喺呢一個地下床架嗰度啦，咁佢都做咗一個收納嘅設計喺度嘅。咁另外呢度啦，其實都係一個油壓嘅床架啦，咁咧就可以打開俾大家睇下，入邊其實有唔同嘅分區，咁都做到一個好大量嘅儲物空間喺度嘅。咁呢個廁所位置啦，我哋就做咗一個PD 門啦，咁就可以先燙一半，跟住再打開，咁就唔需要好似傳統浴室門咁樣一開門就阻到成個空間。咁至於呢邊咧，我哋都會做翻個吊櫃啦、面盤櫃，亦都將洗衣機收咗喺浴室入邊嘅。咁相對上啦，成個空間利用得會更加好啦。咁呢度就一個正常嘅 L 型嘅浴屏啦。咁馬桶位亦都預留足夠嘅空間俾戶主去使用嘅。咁打開鏡櫃入邊啦，咁我哋都有少少巧妙嘅設計嘅。咁通常喺櫃板呢度啦，我哋預留咗一個廁紙嘅位置，咁變相可以直接喺度抽到廁紙出嚟啦，咁就令到成個過程更加順暢啦。咁至於啦水龍頭方面啦，我哋都會用到一啲潔具啦、水龍頭啦，咁可以一啲調節角度嘅。咁有陣時洗面啦，或者可能洗下其他嘢啊，咁都可以利用到個水龍頭幫到大家。咁另外咧，浴室位置啦，我哋都巧妙利用咗個駁位啦。咁其實就呢度可以放一啲沖涼嘅用品啦。咁亦都唔會擺到地下或者可能掛牆啊嗰啲架咁多咁雜亂咯。咁浴室咧一啲邊邊角位我哋都唔會就咁由佢嘅。咁我哋呢度啦都做咗一個駁櫃啦，佢主要做翻一啲可能廁紙啊，或者一啲消毒物品啊，一啲好小型嘅收納。咁盡量利用成個單位每一寸嘅空間。今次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你都中意呢一類型嘅裝修設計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